好久冇行大市場啦，就揾啲三文魚食下。有間三文魚咧，有一個團價會好像好袋啊，就係睇下有啲人袋法先。咁就試下先正啊！好大份啊！128蚊就有個4人套餐，但係我比較大食啦，我自己一個食晒。即係咧，如果你想減肥，就最好一個人食飯，因為獨食難肥啊嘛。一個人食飯梗係正啦，唔使同人分，中意食幾多食幾多，食唔掂咪掉佢咯，係嘛？最緊要開心啫。哇，好正啊！先試三文魚先。三文魚，沾啲豉油。哇，好甜啊！好甜啊！一啲應該係北極貝，試下啦。好新鮮，好甜。呢個應該係南花貝啊，試下。好甜。試下鯛魚，溫度嗱，咁試下甜蝦啦。甜蝦可能細咗啲啦，但係都甜嘅喎。嗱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希靈魚嘅，因為希靈魚其實佢唔係魚嚟㗎，合成魚嚟㗎。但係套餐包咗。就係普通嘅希靈魚味啊，唔使話祈求太多啲，有啲咩唔同啊？最後試下個鵝肝，鵝肝其實俾我感覺好似雪糕咁樣，佢我直接包成塊喺度俾你吔。嗱，呢個鵝肝我唔剪啦，因為佢本身就好似雪糕咁樣，原汁原味先試一塊先。每次食鵝肝咧，呢啲凍鵝肝我都覺得好似點講咧？就好似嗰啲香菇雪糕咁啊，差唔多。係啊，而家店新開張咧，依家團購優惠套餐好抵啊！其實真係好食喎，可以過嚟試下。依家真係平啊！其實買三文魚，老實講間買唔爭得幾遠啊。邊間平就買邊間。咁依家呢一間咧，其實佢就喺石湖大市場嗰度噶，比較近啦，又方便啦，老細都好好人，比較後生，應該係啲即係我諗應該同我年紀差唔多，一齊出嚟創業嘅，咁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下啦，試下咯。我今日其實我實在見到佢話新店開張，又話打800折咁樣，100零蚊咁大料，我平時自己一個人食都要食1到2斤嘅三文魚啊，佢咁大盤先至100零蚊，真係值得一衝。